上堂啦，年班嘅堂仔，今日咧我哋會有兩大嘅重點啫。第一個重點咧就係同大家去溫翻代數式呢件事啦。OK，已有知識嚟嘅，咁但係都會有人錯，咁我不斷去提翻大家啲會錯嘅位咧。第二樣嘢就係去解方程應用嘅技巧咯噃。OK，兩件事。好，先嚟第一件事咧，我哋溫一溫個代數式先。先嚟第一件就係大家常錯嘅陷阱啦，比字句嗱，咁啊比字句都係要做翻好啲圈間字嘅。咩叫圈間字咧？就係逢親你見到中間有個比啦，我哋會間低個比，圈低個形容詞，指翻上比字嘅前面，得唔得？呢個叫圈間字，因為比字句有機會做加，有機會做減噶嘛，咁你就要做翻圈間字去揾啦。喂，邊樣嘢多啲，邊樣嘢少啲，你要知道先。呢度我哋做咗圈間字先啦，間低比。圈低重指翻比字前面 ，OK。牛扒同魚柳比較嘛，所以指住牛扒。好啦，重嘅係牛扒，即係魚柳係輕啲，咁即係話我揾魚柳嘅時候，我會做嘅係減法咯，得唔得？所以成條式我哋就係3.2減翻個 G，OK。好，咁但係如果你咁樣寫咧，就會錯啦。好，幫我寫翻兩大重點喺上面先。代數式記住有兩樣嘢咧，唔好漏。第一樣嘢咧就係先寫單位，所以其實呢度咧我都做咗一個唔係好好嘅示範。就如果你唔寫單位嘅話咧，好容易漏嘅。其實一開頭你就應該寫咗個 kg 先。第二件事啦，嗱，加減要括好咁樣。咁有啲人話：喂，唔係喎，學校係咪都要括喎？咁你咪括晒佢咯。OK，咁但係正常加減你點都要括嘅啦。咁所以呢度咧，我哋括咗佢。咁第二條開始就做翻好啲步驟啦。好，你見到題目問緊小狗幾多隻，我哋寫咗個隻字先。好啦，小貓有 T 隻，係小狗數量嘅2倍。小狗有幾多隻？嗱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另一個大家好容易錯嘅錯誤嚟㗎。倍係乘啊嘛，係咪？但係有見到倍咧，又唔一定係乘㗎噃。OK，嗱，用學校方法教多次啊。試字即係等於嘅意思 ，T 咧 ，T 就會等於小狗乘2。好啦。如果你今日要揾狗仔嘅時候，仲係咪乘緊2啊？應該唔係啊嘛，你係諗緊乜嘢乘2等於 T 啊嘛，所以你會做除法，得唔得？咁你話我要快嘅方法咁點咧？教過啦。逢親見到的倍嘅時候，幫我圈低個的，指翻上前面。呢件事咧叫做的前是主角。如果你發現冇主角嘅時候，我哋就做相反，得唔得？你逢親見到問號嘅時候，你就做相反。咁所以本身2倍乘2係咪？相反除2，所以我哋會係 T 除2。咁樣 ，OK。嗱，上面兩個常見嘅陷阱，幫我記咗佢啦，大家好容易錯，好嗎？好，去到下邊咧，加減乘除，我都分別地去提一啲容易錯嘅字眼啦。OK， 好，先睇第一條啦，加法。好，媽媽50蚊買蘑菇湯用咗 Q 蚊，買周大海鮮湯用咗15蚊兩個，媽媽共用去多少元？首先圈低共用去，好，記住共用去係做加法，兼且係用咗嘅，我先可以加埋一齊。OK， 即係咁樣講，喂。陳 Sir 戶口有1億蚊，咁啊落街買本書用10蚊，買多隻蛋食用5蚊，咁啊陳 Sir 用咗幾錢啊 ？OK， 咁我1億，咁我擺銀行啊，唔係攞出嚟用啊，係咪？咁唔關用咗事嘅 ，OK。咁所以記住用咗嘅先至加 ，OK。啱啱50蚊唔關事，蘑菇湯係用咗嘅，呢個係用咗嘅，咁先 OK。好，再嚟啦，圈埋個元字，記住加減法咧必定係相同單位㗎嚇。咁而家你見到佢最尾問元嘅時候咧，呢度每一件事都要係元咯噃，得唔得？所以咧，我哋要係 Q 加 15.2， 我要轉翻做 15.2 先，然後先至再出到個答案。OK， 好啦，去到下一條咯，乘商題，媽媽餘下幾多元咧？我寫個元字俾你先。嗱，餘下咩叫餘下咧？幫我圈翻低寫低啦。餘下記住我哋叫做全部減不要，全部減不要。好啦。今次睇題先，全部有幾多元咧？今次全部係講緊50元喎，係咪？咁我50咪有用咯。OK， 呢個係全部啦。然後用咗咁多，我咪減翻佢哋咯。所以今次下邊條式咧就會變咗做50減 Q 再減 15.2 啦。但係留意啦，我哋有個基本原則叫做計到就計。OK， 幫我寫低，我哋叫做計到就要計嘅。所以今日你見到其實50減 15.2 咧，應該你係可以計到數嘅。50減 15.2 會係 34.8， 所以個最終答案咧應該會係 34.8 減 Q 元先至得嘅。好，繼續去到下一條啦。妹妹今年 A 歲，姐姐今年10歲。好，姐姐比妹妹大幾多歲咁樣？OK， 好嚟啦。
呢一度就係另一種嘅減法，幫我圈低個比。係咪要做圈架子啊？唔使都得，因為呢度嘅比字咧，我哋係相差嘅意思。記住喺最尾嘅比咧，即係相差。OK， 咁點解上面要做咧？因為有機會做加，有機會做減啊嘛，係嘛？呢一度必定係做減噶啦。OK， 最尾嘅比一定係做減，相差，我哋叫做大減仔。好啦，咁正常一定係家姐大過阿妹係咪？咁我哋咧就係10減 A 歲咯，得唔得？10減 A 歲咯噃。OK， 就試這波簡單啫。好，去到成嗰條咯噃。木條切成4段，平均每段長 UCM， 咁原來長幾多咧？咁樣 OK， 嗱咁都係嗰啲低能嘢啫，唔好諗住見到平均就係做除啦，唔一定嘅。OK， 好嗱，都係嗰個概念啦。乘法我哋叫做一組變做 N 組，而家你見到每段係 UCM 呢一件事咧，綁埋咗一齊嘅啦。OK， 綁埋咗一齊嘅。如果呢度2段，佢咪乘2咯；呢度10段，佢咪乘10咯；呢度100段，佢咪乘100咯。如此類推嘅。咁而家我有4段啊嘛。咁後邊 U 咪跟住乘4，所以我哋答案會係4UCM 咯。OK， 好，4UCM。好，去到除法，同大家溫多次説啦。嗱，除法我哋大致上分做2種，一種叫做揾每一。題目 F 支玫瑰99，每支玫瑰幾多錢？逢親揾每乜，圈翻低每乜，間翻低乜。OK， 每乜就間低乜，每支就間低支，我哋就會係除佢嘅。OK， 記住我哋係諗咗除法後面嘅嘢先，所以我哋會係99。除 F 得唔得？每乜就除乜，去翻直式99除 F 完。另一種嘅除法，我會叫做減，或者俾多個概念你，我可以叫做乘嘅相反。OK， 乘嘅相反。好，睇題目，一張書籤9蚊，佢有 A 咁多錢，可以買幾多張書籤係冇剩嘅咧？咁樣好啦，首先你可以諗啦。我本身有 A 蚊啊嘛，我每次買書籤係咪會少咗9啊？係嘛，減9係咪？咁我唔係淨係買一張啊嘛，我不斷買啊嘛，我咪減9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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咯。我不斷減9就即係除9嘅意思，所以咧我會知道係 A 除9。OK， 呢個係第一個嘅解釋，不斷咁減，我哋叫減。好，第二個解釋咧，我哋叫做乘嘅相反。嗱，咩意思咧？而家你知道一張係9蚊啊嘛，好，兩件事綁起咗㗎嘛。問題嚟啦，2張就乘2啫，10張就乘10啫，你知唔知有幾多張？唔知啊嘛 ，OK， 咁所以我會出到一條咁樣嘅式，9乘唔知幾多等於 A 咁多錢，係嘛？咁如果你揾翻呢個嘅時候，咪亦都係除咯，得唔得？咁所以2套解釋都得嘅。咁呢度咧，我哋會知道係 A 除9張。OK， 大致上咁先。好啦，咁以上就係啲教數式常錯嘅位啦。咁同我揾翻熟佢。接下嚟咧，我哋去到方程嘅應用技巧啦。嗱，堂上面俾咗2大技巧大家嘅，第一個技巧咧，我哋叫做終點即係起點，幫我寫低終點。就等於起點，即係話睇方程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睇咗最尾嗰句先㗎。OK， 咁呢個係第一件事。好，第二件事咧就係去揾嗰啲關係詞啦，嗰啲 keyword 啦。尤其幫我記住是字啦，或者比字咧，通常都係等號意思。OK， 是字比字都係等號意思。好，嚟啦噃。好，睇題目先。有個阿伯啊，買咗8個右邊嘅梨啊，俾咗54蚊，一個梨幾錢咧 ？OK， 咁我哋重點放喺最尾嗰句先，一個梨幾多錢 ？OK， 終點即係起點。好，我切咗先啦，我切一個梨，切一個梨子，就畫完咁樣先算。OK， 一個梨就畫完啊，咁然後終點即係起點，呢度提到梨啊嘛，我就睇翻邊一個提到梨啦。OK， 就會喺呢一度啦。呢度係1個嘅錢，咁8個嘅錢正常就應該會係8Y 咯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就會咁樣啫。不過當然有飲食嘅，咁買3送1，咩叫買3送1啦？買3送1，即係買3個，第4個唔使錢；買3個，第4個唔使錢，即係逢親4嘅倍數就唔使俾錢啦。OK， 所以第4個、第8個都唔使俾錢，實際只係俾6個嘅錢啫。我哋為 6Y 等於54。呢個就係第2步，去列式咯噃。好，列完式之後，我哋開始解方程。解方程記住唔好喺第一行嗰度解，我哋開多行嚟解，抄翻題目本身有嘅嘢。然後我哋要做翻相反嘅，而家呢度係6乘 Y 啊嘛，我哋做相反嘅係除6。好，最終 Y 就會等於9咯，得唔得？俾埋答句，所以一個梨子就9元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好，去埋下一條咯。先睇尾句啊，每包果汁糖有幾多粒 ？OK， 好啦，
正常要切嘅係咪？不過咧留意，今日咧題目如果俾咗英文你嘅話咧，就唔使做切嗰句啦。好，咁我哋睇翻呢度，一包果汁糖 S 粒，海欣有4包果汁糖，食咗10粒之後，仲餘下57粒。好，我哋嘗試用第二個技巧，就係揾個 keyword。好啦，呢度係餘下，係咪？餘下。係啦，餘下我哋叫做全部減不要，係咪？我圈埋個粒俾你 ，OK？ 記住加減法要係相同單位啊嘛 ，OK？ 咁即係話全部要係粒，唔要嘅都係粒。咁我諗一諗啦，全部幾多粒先？一包就有 S 粒啦。而家有4包，我見唔見到啊？咁呢度咪乘4咯，呢度咪會跟住乘4咯。所以全部就有4S 粒。食咗15粒喎，我咪減15咯，最終會得出57粒。調式就會係咁樣咯。好，接下嚟解方程啦。嗱，記住二步方程我哋會係次序相反嘅。平時我哋會先乘除後加減啊嘛。好，去方程後面我哋會係加減解決，再解決乘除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所以我哋抄翻題目本身有嘅嘢先。然後呢度減15，我哋做加15，加15。左手邊得翻4S，右手邊我哋繼續應該會係72。好，然後而家我哋兩邊去除4。好。S 最終等於18啦。OK， 好，俾埋答句，所以每包果汁糖有18粒，就係咁樣去做啫。OK， 嗱，咁啊，以上咧就會係方程同埋代數式嘅重點啦。OK， 咁啊，尤其個代數式千祈唔好錯嗰啲嘢啦，因為學校都基本上係任嗰啲位噶啦。OK， 好，大致上就係咁啦噃。